哇！哎呀，羊仔啊，你哋又阻住我發呢個夢啦！金字塔好遠㗎喎，埃及嘅金字塔。埃及喎羊仔，我哋呢度係西班牙喎。由西班牙去埃及，好遠㗎喎。羊仔，你哋話咧，我係咪好傻咧？嗬，為咗要出醒望下呢個世界，我有高貴嘅神職人員工作又唔去做喎，咁走嚟做牧羊人。我淨係知道咧，我唔想好似我爸爸咁，日日都為咗啲糧食嘅水，日忙夜忙，冇晒我自己啲時間。金字塔。羊仔，你哋話咧，我咪真係要去金字塔咧？嗬？